大家好，又到期間限定嘅桌遊影片時間啦。咁今日咧就嚟到咗久違咗嘅桌遊報告節目，係啊，都好耐冇拍啦。咁就係呢個節目會講下咧，單爺我近排玩嗰啲咩遊戲啦。咁都會逐一講下，即係我玩完嗰啲 game 之後咧，會有啲咩評價，即係可能好玩冇玩嘅。咁你見到呢個分咗三個界別嘅。咁第一個界別咧就係呢個必買啊，咁唔使解釋啦，即係話咧呢隻 game 咧係超級正嘅，咁所以咧推薦咧即係證明你自己都可以去買呢隻 game 嘅。咁中間有好玩咧就係咩咧？咁呢隻桌上遊戲咧好玩咧就唔代表要買嘅，即係可能你個朋友買咗，咁你可以黐佢 game 玩，咁就唔一定要自己買嘅。咁最簡單嘅元素就可能隻 game 其實唔係適合所有人都啱玩嘅，咁所以你買完翻嚟咧都可能未必會啱你朋友仔玩啦，所以就開嘅機會可能冇咁多嘅。咁但係其實隻 game 係好玩嘅。咁最後呢個咧就係嘥氣嘅 category，亦都係唔需要解釋嘅。咁就係咧隻 game 未必係份 game，咁但係就真係冇乜必要一定要玩咯。即係連玩一次嘅試嘅機會都未必一定要做嘅。即係你可以玩，即係你叫我去玩嘅 game 咧，我都會肯玩嘅，即係唔係份 game。咁但係就即係冇必要，即係唔好話必須要試咁樣樣。咁近排我玩嘅 game 咧，大部分都係之前 Game Market 啊，日本 Game Market 嗰邊買翻嚟嘅遊戲嚟嘅。咁今集嘅桌遊報告咧，都會有一部分嘅 game 係依啲嘅。咁啊即刻嚟到咧，就係想講咧，就係呢個 Unreal 嘅遊戲嘅。咁之前有睇我個上一條片嘅朋友仔咧，都可能會知道，即係我。Game Market 好多個遊戲噶嘛，咁我去採購去揀咩 game 嘅時候咧，咁呢隻 Unreal 係我頭號第一隻即係想買嘅遊戲嚟嘅。咁我買完咗之後翻嚟咧就試玩啦，咁發現 game 係非常之唔好玩嘅。咁佢就係玩一個 RPG 加 Deck Building 嘅機制啦，去聲稱咁就係玩一個即係你做一啲靈媒啊，定知咩咧，去殺嗰啲怪獸啊，即係靈異事件，好似 Arkham Horror 咁樣嘅。咁成件事咧睇落去好似全球驚慄咁樣嘅 game 嚟嘅。咁我初就以為唔通係呢個全球驚慄女女版？咁原來咧玩落唔來唔係，係競爭嘅鬥分嘅。咁而佢 deck building 到位啦，咁我自己就玩桌遊咧，好中意玩 deck building 機制嘅。咁但係個 deck building 個機制其實就唔係大家想象中咁樣嘅，佢係一個即係純粹一個儲卡嘅機制啦。即係喺玩之前咧，佢個地圖咧，你有個角色可以喺地圖上面行嚟行去噶嘛。咁其實一開始嘅 phase one 咧，即係階段一就大家就純粹收集你個牌庫，咁就基本上你個人咧係唔需要行嘅地圖嘅，就企喺原地啦，然之後就係咁喺個牌庫度抽牌抽3張咁，即係揀一張要咁樣樣，咁純粹咁，完全係冇用到個 board 啊，亦都冇用個地圖去行嘅。咁當所有玩家都整好晒之後咧，咁就會先開始去嗰個打怪環節嘅 ，OK， 咁你就先會行個地圖去打啦。咁但係亦都去到打環節嘅時候咧，都唔係好需要個地圖嘅，咁你都係其實咧。佢嗰啲怪出現嘅位置咧，都係 fix 死喺邊度，即係全部都係大怪，唔好話細怪嗰啲啦。咁啲大怪出現嘅位置係 fix 死啦，然之後大怪係唔會移動噶啦。咁所以大家就其實純粹就即係純粹係個競爭位啊，嗰個互動位就係爭鬥快殺到隻怪啦，或者邊個即係喺嗰隻怪俾人尾到之前咧，要做少貢獻啊，即係打到少幾，最少打幾多隻怪咁樣，純粹一個咁嘅互動位咯。咁另外咧，嗰啲角色嗰啲技能咧，咁佢都即係有啲技能啊，你可以升級啊，可以覺醒個角色噶嘛。咁嗰個位又係啦，咁嗰啲技能我就覺得係 set 得好求其啊，好冇誠意啦。即係大部分技能咧都係大家共通嘅，即係只係某一兩招技係嗰個角色唔同嘅啫。咁同埋咧，佢啲技能咧，我覺得都唔係好 balance 嘅，佢都係求其嘅。係日本 game 最出名啊，最強項就係啲畫風啊，啲角色啊，啲女女靚啊嘛。咁呢 game 其實都帶到俾你嘅。咁但係點解我都要少咧？咁就係因為一 game 其實就因為都幾昂貴嘅，可以買啲咁嘅透明嘅亞加力嘅 stand E 嘅。咁我就覺得哇，呢啲女女 game 一定係要買個 stand E 啦。咁同埋隻 game 係有個地圖俾你行嚟行去噶嘛。咁梗係要買呢啲啦。咁就都幾貴嘅，都成百幾蚊、200蚊一 set 咁樣嘅。咁就呢啲咁但係佢就純粹得嗰啲呢啲個女女啦，同埋啲怪啦啲怪都有嘅。咁點解我話唔好咧？咁就先講嘅就係隻 game 其實佢基本上咧個 stand E 其實都唔係點行嘅，尤其是啲怪啦，啲怪其實棟喺度係唔會喐嘅。
咁個角色啦，咁係會喐嘅，咁但係喐嘅頻率好少啦。咁同埋其實本身隻 game 咧都有提供一個紙版嘅 stand 俾你嘅，純粹亞加力版咧就會透明底要靚少少啦。咁但係而家現今社會2024年咧，咁亞加力嘅 stand 其實我要求更多就係咧，佢應該雙面咯。即係雙面，即係反轉係第二個動作定係點啊？第二件衫咁咯。咁我小弟都有買開呢啲嘢咧，其實我覺得係做到。咁佢就冇做，純粹兩邊都一樣嘅。咁我覺得如果要加錢買呢個咁嘅嘢咧，不如就用翻本身隻 game 嗰個有顏色嘅 stand 啊。雖然係樣衰少少啦，咁但係我覺得已經夠用㗎啦。咁所以就我呢個少少中伏咯，有少少騙案咯，買隻 stand 嚇。咁就係我覺得呢隻 game 個位最問題最大咧，就係個價錢咧都偏貴嘅。咁我就將隻 game 擺喺呢個嘥氣嗰度，好唔好？咁下一隻我想講咧就係呢個Wonder Bowling 啦。咁我轉一轉少少嘅類別嘅 game 啦。咁呢 game 其實都係喺日本買翻嚟嘅。咁我託啲朋友咧去幫我買翻嚟啦。咁呢 game 其實你外國咧都買到嘅，即係可以喺網上訂到之類嗰啲嘢應該。咁就唔會話太難買嘅。咁但係 game 就咁睇咧，其實就唔會去買，因為好明顯就係一隻即係好弱智啊、搞笑啦、即係無厘頭嘅桌上遊戲嚟㗎。咁我自己都幾中意依類型嘅遊戲。咁但係依類型嘅 game 咧就係好服㗎嘛，即係你買翻嚟就即係胡鬧一番，咁就完咗，就唔會話有任何重玩性啦，亦都係唔會有任何嘅策略性可言嘅。咁就玩嘅時候都幾隨意咁樣嘅。咁但係呢隻 game 咧，Wonder Bowling 咧就係我想講咧，就我覺得非常之好玩嘅。咁呢隻 game 其實我就即係去推薦啊朋友玩啊，去教人玩咧，咁好多人玩亦都覺得呢隻 game 係非常之好玩啊，係想買嘅。咁所以 game 咧其實就我係會擺落必買個項目嗰部啊。點解啊？因為 game 咧就適合所有人玩咯，即係無論你係玩開 party game 啊，即係冇玩開 board game 啊，或者玩開 board game 策略 game 都好啦，咁你都有時會想玩啲休閒少少嘅 game 咁。呢隻 game 佢就係即係成功在咧，佢就即係搞笑得嚟咧，又有啲策略，又有啲技術，咁之後咧擺出嚟又靚啦，咁個盒又細盒啦，咁同埋咧就即係玩嘅時候咧就短短地咁樣啦，個追玩性又有嘅，即係你短短地玩完一鋪咧，你要想出嚟玩下一鋪咁樣嘅。咁呢個 Wonder Bowling 就玩個打保齡球啦，咁佢就用一個自己遊戲盒咧。自己遊戲盒就係一個保齡球場㗎啦，咁咧就用一啲好靚嘅保齡球樽啦，擺上去咧就打保齡嘅。咁我覺得呢隻 game 仲有個好點，我就唔記得講咧，就係隻 game 好平嘅嚇，即係百零蚊咁樣，可能就食中呢個 yen 咧5算咧就抵啦嚇，我唔知啦。咁但係隻 game 就好平啦，但係咧有呢個保齡球樽啦，木製嘅喎，咁我覺得係非常之美觀啦，係咪先？咁個盒呢度咧個設計咧都係唔係就咁紙盒嘅，即係個膠面嘅設計，咁擺上去啦。輪到個保齡球樽咧就打落盒度咧，咁打爛啲樽嘅，打爛啲樽嘅。咁我覺得呢個玩法非常之即係又扮翻似保齡球啦，咁亦都有策略性嘅，咁非常之好玩。咁鬥快就攞齊4個分咁樣咯，即係每有4個分你打到個分數就反轉去，邊個做到就贏咁嘅。咁咧好想講嘅 game 咧就係呢個 Earth 啊。咁呢個 game 其實我都拍過2次片去介紹㗎啦。咁第一次就係嗰時 Kickstarter 嗰時我介紹過啦，就嗰時睇過話。即係麻麻地啊，冇乜興趣啦。咁之後就到咗貨之後咧，我有機會買到玩到試到咧，就發覺哇原來好玩㗎喎。咁推薦呢隻 game 就話神作㗎，就係推坑神作嘅。咁今次我拍片咧就其實就想講下就咩呢個近排我玩嘅次數又越嚟越多啊！呢隻 game 咁就有更加多嘅感受同埋個評論咧，想分享俾大家嘅。咁呢 game 其實我覺得就正如我所講啦，之前我覺得呢 game 係非常之好玩嘅非常之好玩嘅。咁就即係我覺得俾大家最快 get 到隻 game 嘅情況就係咩咧？我隻 game 其實係同 Wingspan 有少少似，個感覺有啲似嘅，即係又係玩生態啊，有啲動物啊咁樣。咁啲牌有啲生態牌，有啲 favourite text 去有啲教育元素啦，即係同 Wingspan 一樣，就 Wingspan 就講下嗰隻雀係做乜嘢嘅。咁呢個 Earth 咧就講下嗰個變咗有隻象喎，有隻咩象咧？非洲象，見到嗰個啲樹喎，咩樹咩品種嘅植物咁樣，咁就有翻咁嘅感覺啦。咁同埋佢玩法咧都係非常之即係偏簡單啦。咁就係又係4個 action 揀一個做咁啦，同 Wingspan 有少少似個機制。咁呢隻 game 咧相比 Wingspan 嘅循環上係更加好嘅。咁我唔計 expansion 嗰啲啊，淨係計 core game 嗰啲啦。咁呢個咧就
跟住個玩法啊，個卡上面個變化啊，個策略跑法啊，個互動位咧，每一次都係個感覺都好唔同嘅。咁同埋佢嗰個跑分個 mission 嗰個位咧，同 Wingspan 有少少似，就係 Wingspan 咁每一彎有個目標，咁你做到就有啲分啊。咁呢個 game 就係咧就冇分彎嘅，咁成隻 game 計一次分。咁完機嘅時候計下4個目標你做到咁樣嘅，咁就少少似嘅。咁但係個目標咧就變成一個動物嘅適應啊，即係你嗰個砌個 ecosystem 咧，如果你適應嗰隻動物的話咧，咁你就會擺落去就會有個分，咁就套咗個 theme 落去咯。咁而嗰個 mission 嗰個 condition 咧，其實都係貼翻嗰個動物嘅，即係譬如假設抽到今次金局驚玩老鷹嘅，咁你就 ecosystem 就點樣即係符合到呢個老鷹嗰個適應條件，咁你邊個先做到就高分啲，之後做嘅就低分啲，咁呢個位就有個主題性啦，咁我哋玩落嘅時候就會更加投入多啲嘅。咁另外一個 game 咧就我覺得佢嗰個運氣嗰個元素會少啲啊，因為咧我佢同 Wingspan 一樣都係撿牌 game 啦、抽牌 game 啦，OK。咁但係呢隻 game 咧就同我之前講過嘅其他啲撿牌 game 嘅一樣啦，佢抽牌機會係多嘅，即係比 Wingspan 嘅機會多，因為 Wingspan 咧其實就只有你自己去撳抽牌 action 嘅時候會抽到最多嘅牌啦。咁但係呢隻 game 咧，除咗你自己走揀抽牌之外咧，咁其他玩家回合都可以令到你抽牌嘅，因為佢個機制就有少少波多黎各嗰個咧 variable phase 嘅，即係嗰個遊戲嗰個 action 咧係根據大家揀嘅 action 嘅，即係我揀完個 action 咧，大家都會跟住我個揀嘅 action 去做嘅咁樣，咁所以大家抽卡機會多咗啦，個張數都多嘅，因為 Wingspan 你要抽多張數咧，你首先升級咗抽牌個 action 個機制個 engine 先啊嘛，咁呢個 game 就唔需要啦。咁另外呢隻 game 咧啲卡你抽多咗之後，亦都有個渠道俾你將啲冇用嘅卡咧即係抽多咗嘛，去變成分數啦，或者做其他嘅 course 咁樣嘅。咁啲 game 亦都比 Wingspan 即係呢個部分係做得好啦。咁所以就你感覺上個運氣嗰個level 咧就會低啲嘅。咁所以呢個位就我覺得會適合策略 gamer 咯。咁但係就如果你話以一個推慳 game 嚟講，咁呢隻 Earth 同 Wingspan 邊個值得推多啲咧？咁其實我就覺得都係 Earth 好啲嘅。咁但係我就將呢隻 game 咧，我就唔會咧擺落去必買依邊嘅位置度。因為之前我話係推慳神器，咁就應該係必買啦，係咪？咁點解唔係咧？咁就呢隻 game 咧，我就玩得多次，我就開始發呢隻 game 問題。咁呢隻 game 問題同 Wingspan 一樣嘅，咁就係教個難度啦，即係佢隻 game 個 rules 咧個規則唔難嘅。咁但係如果你要教識一個新人啊，冇玩過 board game 嘅人啊，或者玩開 hand game 嘅人去玩的話咧，其實都有啲難度嘅，因為佢都係話同 Wingspan 一樣啦，每張卡都唔同嘅，咁你就要逼啲新手咧去睇卡效啊，睇卡牌效果咧，咁都係一個辛苦嘅位嚟嘅，即係大家有嘗試啊推慳尺油的話咧，推慳尺油俾新手的話咧都試過啦，即係有卡牌效果嘅 game 咧都難推啲，咁呢 game 一樣嘅，咁如果規則同 Wingspan 一樣啦，雖然簡單，你玩開 game 嘅一定會知道做緊乜。咁但係如果你冇玩 game 人咧，佢就好迷茫啦，亦都唔知道咧係隻 game 係點玩嘅，佢會玩嘅都唔識咁樣嘅。咁同 Wingspan 一樣啦，又係大家做自己嘢去砌自己 engine 啦，咁所以有機會係會有出 cheat 嘅情況出現嘅，即係你冇睇住佢咧，佢可能有啲卡後咧會執行錯咗啊，或者嗰啲 action 咧、嗰啲規則、嗰啲流程咧可能會做錯咗，而你可能你冇睇漏眼咧，佢就做錯咗，你就唔知啦。咁佢可能佢冇心去出 cheat 啦，咁但係最尾就出咗 cheat 嘅，咁同 Wingspan 一樣情況，咁所以呢隻 game 我就同 Wingspan 一樣咧，我覺得就即係其實佢係推慳係非常之好啦，Wingspan 都係一個推慳非常之好嘅遊戲啦。咁但係咧你教 game 度咧就要真係即係點解我會覺得呢隻 game 係推慳都係好咧？就係你要教 game 嘅時候要俾多啲心機啦，就係你要真係教 game 嘅人咧就即係個 game 主咧就唔可以玩埋一份嘅。佢就做個 GM 角色咧，就坐開咧，就手把手咧，就望住大家玩啊，去即係指點住每一個 step 知而家個規則係咁樣，去 guide 住大家去玩，手把手去玩啊。咁成件事咧玩到咁上下，即係局 game 玩到半度咧，咁嗰啲新手都會開始 handle 到啦。呢個就係我嘅經驗咯。咁但係如果你話純粹即係當 hand game 推慳 game 咁樣咧，就求其教完咧。咁然之後自己去 get 去玩咧，咁就唔 work 嘅。咁大家玩完就會唔知做咩，就唔會覺得好玩嘅。咁所以呢隻 game 咧就有啲限制啊，就要有個即係唔係個個都識教 game 教得咁好噶嘛。咁又係咪？咁所以呢隻 game 就唔係去到話即係必買咯。咁我會擺落好玩度咁呢 game 就係即係非常之好玩啦。咁但係就有啲限制嘅，即係你
你買完你未必教得掂嘅。OK 呢個。跟住下一隻咧就講呢一個Shinjuku 啊，咁就係呢個又係喺日本 game market 買翻嚟嘅遊戲啊。咁呢 game 咧就本身咧我同呢個 game 咧同呢個 Unreal 咧就相反嘅。呢個 Shinjuku 我本身純粹見到哇隻 game 好似好靚咁喎，咁同埋咧呢隻 game 咧係即係史努地啦，同 Unreal 一樣，一個史努地一個日本嘅大俠少少啦，係玩策略嘅多人嘅 game 啊。咁因為日本嘅即係本土designer 出嘅 game 咧，即係如果你話策略 game 咧，都係通常都係啲 card game 啊嗰啲嘅啫，好少係真係桌面遊戲咧係有策略 game 啊長 game 嘅。咁所以我一見到其實見到哇係策略 game 長 game 咧大俠咧，咁我就即係歐式跑分 game 就已經想買啊。但係因為咧我買 game 實在太多，即係啱啱 game market 咧我個 list 咧成十幾鬼隻啦，好多隻 game 啊，咁所以我就神經想放棄唔買隻 game 嘅。但係好彩因為即係有幾隻 game 我想買咧係買唔到，因為可能賣晒啦，咁所以咧就多個 budget 咧就最尾都買翻呢隻翻嚟啊。咁我就買完翻嚟玩完就覺得呢隻 game 咧就令我好有驚喜嘅。本身我買係為咗純粹我冇理佢點玩㗎，純粹我見到佢係策略 game 喎，日本少有喎。咁同埋咧佢咧嗰個你見到個網頁個宣傳圖咧有隻哥斯拉喺個海灣度咧行入去咁樣㗎，咁我覺得哇好似好正，有哥斯拉嘅米寶咁嘛。咁但係咧就我都冇細心研究其實佢係咪真係有嘅，因為佢都呢啲 game market game 咧其實都冇寫好多詳細隻 game 點玩啊，或者裏邊嘅圖都其實都冇嘅，都欠奉嘅。咁所以都係搏啦。咁最尾買翻嚟咧，咁的而且確真係有個哥斯拉個玩法啦。咁同埋咧隻 game 個 gameplay 咧個遊戲性咧都非常之好玩嘅。咁以好快咁解釋呢隻 game 點玩嘅方法就係咩咧？咁呢 game 其實我就俾大家個畫面就係、其實佢就有少少似 Blast 嘅Blast Battlefield 嘅。咁就係玩起鐵路咧去吸引啲客人咧去你起嗰啲商店度買嘢嘅。咁隻 game 就係咁樣。咁有少少 network building 啦，咁又係啲路係爭起嘅，即係你起咗咧，其他玩家起唔到咁樣嘅。咁我覺得就個玩法非常之正，佢融合咗有個煙花啦，同埋哥斯拉嘅玩法嘅。咁放煙花就係每彎都一定要喐個煙花啦。咁有煙花嘅位置咧就會係嗰啲地點卡咧就會變成8沓嘅。咁嗰啲同 Blast 一樣啦，啲牌全部都係啲地點卡嚟嘅。咁你就要去起嘢啊，去做 action 咧，全部都要出張牌去起嘅。咁同 Blast 係完全一樣嘅。咁玩下上嚟咧，我覺得佢相比 Blast， 即係 Blast 其實個規則已經算容易㗎啦。咁但係已經我覺得再比Blast 更容易上手嘅遊戲啦，咁同埋啲嘢咧，我覺得都幾迎合香港人嘅口味嘅個 feel 啲畫啊、啲美術啊咁樣，咁同埋個煙花啊，同埋個哥斯拉咧，我覺得都係足夠咧去吸人去買、去玩、去買嘅咁所以我就即係極度係推薦呢隻 game 啦。咁個說明書咧，其實咧佢就係全日文嘅，所以如果你唔識日文嘅朋友仔咧，其實你買翻嚟咧係唔識點樣玩嘅。咁所以 game 咧，我雖然覺得都幾好玩啦咁樣，但係始終佢都係抄 Blast 啦，我覺得。咁所以咧，其實你玩 Blast 咪得咯，咁樣即係你即係終極嘅選擇。咁所以我啲 game 咧就去唔到必買嗰邊嘅，我會擺好玩嗰邊嘅因為佢個受限於咧佢嘅日文 game 啦。咁你睇下要上網揾到英文規則，咁我好似即係之前揾咧都唔見有嘅。所以 game 我覺得你可以睇下有朋友識日文咧，買咗你可以黐去玩啦，或者上嚟期間咧去 book 位試玩都可以啦。咁或者 game 都少少貴嘅，唔平嘅。咁所以就唔係去到必買嘅位置咯。咁唯於始終個策略 game 啦，都重殺少少嘅，都係好重 planning 計劃嘅。咁所以就未必啱所有人去玩啦。咁所以我擺喺好玩呢個位置度嘅。咁下一隻想講咧就係又係講少少唔同類型嘅。今次講一個中文遊戲叫做《粵海礦場》嘅。咁呢 game 就係由柏龍玩具代理嘅遊戲啦。咁係一隻舊嘅遊戲嚟嘅。咁呢 game 我想拎出嚟講咧，就係除咗呢 game 我近排去玩得多次數多咗，對佢認識多咗之外咧，咁其實我呢隻 game 就非常之好玩嘅。咁但係又唔知點解呢 game 咧就一直都唔出名啊，冇人去買啦，冇人去問津啦，冇人去玩，冇乜人去玩咁㗎。咁呢 game 咧就係玩咧，即係喺月球基地度咧，就你想象下好似 Among Us 咁樣啦。咁有啲唔同嘅設施，咁你控制你去跑人咧喺個設施入面行嚟行去，就係撳嗰啲設施嘅掣咧去完成你啲 task 去攞分咁樣樣嘅。咁但係佢就唔係 Among Us 咁散啦，純粹就撳掣去標你嘅 engine 咧去攞分咁樣嘅啫。咁係一個歐式派分遊戲。咁點解我覺得 game 正咧？就係除咗隻 game 佢所有嘢，即係嗰個遊戲性啊、策略性係 OK 非常之好之外咧，咁就係咧，我覺得佢個主題咧都非常之貼近嘅，即係歐式 game 嚟講咧，佢都有嘗試貼到 theme 嘅。
嚇。佢最貼 feel 嘅位就係咧，亦都係佢個玩法最特別嘅位，就係你行個太陽嘅時候咧，你要扣個氧氣，即係你行咧。你要用氧氣咁樣樣嘅，咁個氧氣就代表你今彎可以做嘅嘢嘅數目咯，即係你行得越遠咧，你扣嘅氧氣越多。OK，咁佢都有設計到呢啲房咧係啲位置啊，有 balance 數咧就專登會 kick 一 kick，令到你唔好咁屈機咁易，好順做晒所有嘢嘅。咁都係歐式跑穩機基本嘅策略位啦。咁亦呢個位我覺得非常之少見嘅呢樣位。咁同埋佢都有啲嗰啲正常嗰啲互動位啦。就係如果有人去用緊嗰間房嘅時候咧，你去用咧，咁你就可以唔使俾咁多資源嘅，即係你撳着啲機器咧，你要俾電嘅。OK，咁如果有其他玩家用嘅咧，就慳翻個電嘅，咁都有個互動位俾你啦。仲有一個點我好想講嘅位就係我近排先發現嘅，就喺 game 咧玩嘅時候咧，有啲跑分路線啊，有啲選擇咧睇起上嚟咧好似好弱智啦，好似即係你玩咗幾鋪咧都覺得嗰啲路線係錯嘅喎，啲跑得咧一定係輸硬過，你唔會咁揀啊！咁但係咧，我玩咗幾次，發覺原來唔係啦，即係原來佢即係好多跑法啊，好多選擇，其實佢都有諗過個 design 係點樣設計過咧，去令到你即係點樣跑都可以贏嘅。咁令到呢個少少即係 game 有少少半 sandbox 嘅感覺啊，即係有啲即係好自由咁嘅，即係因為佢少少一個主題都喺個基地度啦，有好多個機器俾你撳啦，有多條路俾你揀行嘅嘛，即係個基地好大咧，好多條分叉路噶嘛。咁佢就咁樣咧，就變咗咧有個 sandbox 嘅感覺啦。咁你就可以自己選擇行你個 talent 去邊度做嘢都可以嘅。咁我呢個咁高嘅自由度啦，咁樣我就都玩嘅時候都令到都幾舒適嘅，都幾滿足嘅。即係玩完咧，即係做完你想做嘅嘢，都玩完咧都唔會話爭好多分咁樣啦。就算輸都好咁樣。咁我覺得就個感覺個體感咧個體驗我係幾好嘅 game 係。咁同埋啲 game 咧就仲有就係咧唔係話好貴啦。個 game 個規則咧亦都唔係話好複雜嘅，所以 game 我覺得咧呢個 game 係擺必買嗰部分度嘅，因為佢唔貴啊，同埋咧佢有啲策略得嚟啦，佢又唔會話太難學個規則嘅。好，即係講到咧下一個遊戲咧就係呢個地鐵啊，磁浮地鐵啊，呢個 MAGLEV 啊，其實我唔知點讀嘅，咁就係呢個 Maps 嘅 expansion 啊。地圖 expansion 1啊，咁呢個 game 個 base game 大家應該都熟悉，唔意外嘅，咁都好出名嘅。咁就係玩個磁浮汽車啦。咁我本身我對個 game 嘅 core game 咧嗰個評價已經非常之高啦，即係我非常之中意嘅 game 嘅。即係無論佢個機制上啊玩嘅嘢啦，咁日日都好貼 theme 啦，咁嗰啲部件都非常之靚啦。佢嗰個係一個好傳統嘅駁水管遊戲。OK，咁但係佢就喺 board game 世界咧，駁水管遊戲通常都係可能係 write and draw 啊，即係我張紙咧揾支筆上面畫啊。即係或者揾啲卡去砌啊，即係可以矮人掘襟咁咧，揾啲卡去砌啊咁樣。咁呢個咧就用個透明嘅亞膠粒嘅膠片㗎嘛，上面有個顏色嘅條條咧，去砌嗰個透明黑 house 去做砌條路咧。我呢個擺出嚟非常之美觀嘅。咁同埋佢整個電車嗰個火車個升級啊嗰啲嘢咧，咁我覺得非常之有策略度啦，同埋你感覺到個升級係好唔同啦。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玩法啦，你玩嘅時候都可以即刻轉態，即係你根據咧個其他玩家玩嘅嘢唔同，個策略跑法唔同咧，你可以即刻轉態去臨陣咧去改變個策略啦。咁呢啲咁嘅位咧都我係非常之中意嘅。咁如果今次個 Map Expansion 呢個擴充咧，令我更中意呢隻 game 就係咩咧？佢呢個擴充係令到即係見到同 base game 一樣咁搭合啦，咁個價錢咧直情係貴過原 game 添，因為咧佢就玩法個改變嘅來源就係咧係就係成個地圖改變啊，即係你起嘅電車已經唔起電車啦。可能我講啲例子咧，佢呢度咧就基本上有6個新嘅地圖啊。咁啊地圖唔同就唔係純粹改一啲路線咧去改啊咁樣嘅，佢係改譬如假設個 theme 出嚟都變埋，就係話可能有個地圖就係喺火星上面整個軌道列車啦，喺個電路板上面駁電路啦，喺個主題公園度起嗰啲有軌列車啦、單軌列車啦。然之後巴黎整嗰個咩？因為巴黎嗰年代咧就好興咩罷工啊嘛，咁你會罷工啦之類。倫敦區啊咁樣月球基地咁樣，咁你譬如月球基地咁樣會重力低啲啦，咁所以個火車咧就一行快好多嘅，你反而升級個 brake 令佢停咁樣嘅，咁佢都貼近個主題咁樣啦。咁我每一個玩法都係非常之新嘅，咁同埋呢個 game 咧都係繼承之前嗰個 game 嗰個優點咧，就係啲 component 好靚，佢啲 double layer 位咧整得好好嘅。咁但係之前 core game 有個問題就係咧，佢個主波咧因為好貴啊嘛，好厚啦，好大塊啦，咁所以啲卡位咧佢都唔係整得咁好嘅。咁但係今次 expansion 咧，佢可能知道大家咁嘅投訴咧，佢完美 fix 所有問題啦。
去整好咗佢咯。咁就啲間隔咧去計好咗咧，令到你嗰啲車站啊，佢車 3D 車站砌落去啊嘅時候啊，啲路軌 tile 放落去嘅時候就唔會好似以前 base game 咁樣卡唔到佢嘅。OK，咁佢就 fix 咗啲問題。咁我覺得呢個廠就即係暫時俾我感覺非常之好啦嚇。咁但係呢個 game 咧，其實我就會係擺喺個好玩嘅分類度嘅。點解咧？因為呢個 game 咧，始終係一個即係我今次講係一個擴充啦。咁你首先要買個 base game 先啦。咁另外就係咧，呢個 game 係非常之貴嘅嚇，尤其是呢個擴充咧，淨係貴過原 game 自己嘅嚇。咁同埋呢個 game 咧，就雖然係即係我講到好玩啊，就玩揸電車啦，個主題都好正啦。咁但係咧，始終都係個策略高少少遊戲嘅。即係如果你係玩開 party game 啊，玩開輕 game 人咧，未必會食到嗰個規則啦，或者玩得會 enjoy 嘅。咁所以呢個我就會擺喺好玩嗰個界別度嘅。同大家介紹咗好幾隻嘅遊戲啦。咁因為片長所限咧，咁我好多 game 咧都冇拎出嚟講啦。咁但係我都盡量揀一啲可能大家有興趣啊，或者我想講嘅遊戲啦。咁希望幫大家了解更加多呢啲 game 咧，究竟係啱唔啱嚟玩啦？知道嗰隻 game 係一個咩級數嘅遊戲嘅。OK，咁如果咧你覺得呢個影片咧幫到你咧，咁記住 like and share 啦，share 俾更加多朋友仔睇啦。如果想睇更多相關桌遊片咧，記住 subscribe 我期間 YouTube channel 嘅。咁我如果想課金支持小弟咧，咁都可以去我哋個 Patreon 嘅網頁咧去睇一睇啦。咁啊唔一定要 join 嘅，咁啊你可以入個 join 入去望一望，有啲咩睇都可以啊。OK，咁我哋今日影片到先，咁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